又嚟到夏天啦，喺天時暑熱、濕濕立立嘅環境下咧，應該大家都唔係咁想留喺廚房太耐噶啦。所以今集咧，我哋就揾翻一個快靚正，又能夠清熱解毒消暑，仲要係飲得食得，零舍清甜鮮味嘅勝瓜花甲湯啦。咁如果認為食譜好味有益、快靚正又俾到驚喜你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， 分享埋俾朋友。咁就更加廣結善緣噶啦。咁上下啦，10鬆啲分鐘，即刻望下咧，你見到款湯係咪好緊張啊？30蚊啫喎，清甜啊！好啦，我哋又嚟到街市啦。咁我哋咧就要先買翻1至2份花甲或者蜆先嘅。咁大家又睇下揀邊款會較為抵買啦，冇沙咁啦。咁又睇下我買得抵唔抵啦。呢啲已經出咗標咗沙㗎啦，都有喎。係啊，如果係要2份咯，呢啲花甲嚟㗎嘛。一份呢啲一份。嗱，呢啲花甲王啊嘛，花甲嚟嘅。一玩要清一色2份咪得咯。清一色2份。係啊。賺你咯，你話？你覺得邊隻好啲啊？嗱，呢隻其實我想試呢隻多啲。花甲咯。呢隻花甲嚟㗎嘛。花甲。咁啊揀2份咯。有冇其他嘢啊？冇啦，係咁多。真係要望真啲。花甲普通花甲同花甲王都唔同樣嘅，你睇個顏色個水域唔同嘅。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啦。嗱，今集我哋要煮嘅就係勝瓜滾蜆湯啦。咁啊，呢度啱啱應該片頭有睇啦，60蚊2份嘅花甲王，即刻倒出嚟俾大家睇先。咁呢度咧，其實都大概有1斤到啦。我哋呢款湯咧就未必要用得晒嘅。咁但係我哋首先咧就要學識點樣去保存佢先啦。翻到嚟 OK 嗱，咁我哋喺街市翻到屋企，咁都半個鐘頭左右噶啦，所以佢啲生命力咧都爭少少嘅。咁買嘅時候有啲乜嘢要留意咧？其實咧好多有啲街市咧幫我哋養定咗1-2日嘅，咁啊問清楚啊師傅啦。咁啊有啲會有養，有啲咧就冇養咁嘅。咁就算你有冇養都好啦，咁啊翻到嚟相隔半個鐘頭嘅花甲，我哋要點樣去處理佢咧？第一件事，咁我自己咧就例牌噶啦，因為咧唔知道佢嗰啲鹹水啊得唔得啊嘛，所以我哋輕輕咧叫做洗一洗佢先，係啦。咁呢啲基本嘅清潔啦，你睇下啊，咁呢啲就係洗出嚟嘅嘢啦。咁你放心一樣嘢咧，就算你喺出邊食肆咧，基本上都唔會幫你咁樣去洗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得閒睇多啲叻仔嗰啲細節位，就教你點樣喺屋企食得健康啲、乾淨衞生啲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先過咗佢2浸淡水先。咁你有個現象就已經出咗嚟啦。咁你會見到有啲蜆咧開咗殼嘅。咁其實你揀都揀到咧，如果有啲蜆啊長期浸住水嗰啲咧，你見到佢發晒白色嘅蜆咧，就即刻要攞出嚟。係啊，有啲臭到咧，直情你會聞到嘅。嗱，首先過咗2啖水之後咧，我哋就即刻唔使點樣理佢嘅。咁啊，即刻咧，我費事喺第2個pan度做啊。係啊，咁啊最好其實係養翻啲鹽水落去嘅。其實養親呢啲蜆咧，或者花甲啊呢類嘢咧，我哋最緊要係個水溫啊，水溫要夠凍。逢係啲甲殼類咧，多數都要去到16度水度啦。從鮮活到餐桌，每一口都是大海的饋贈。所以你有冰嘅，不妨就抌落去。但如果你好似我咁是是但但啦，養住佢先啦，好過佢擺個室溫度咧，我哋就揾啲常溫水，車翻大量嘅，大概係3-4個呢啲鹽落去，開翻啲高鹽度、高鹹度嘅一啲水嚟養住佢。嗱，咁啊非常之咁好噶啦，其實呢啲蜆，因為咧佢起碼叫做收晒口啊。我哋啱買嘅時候咧，應該片頭有睇到佢開晒口，吐咗好多嘢。咁啊，其實咧呢啲叫花甲王啦，仲有啲沙蜆啦，或者係啲沙白啦，蜆多類嘅嘢，多數咧含住啲沙咧都會多啲嘅。咁我哋用花甲咧，好處係咩咧？就係冇咁多沙咯。OK， 嗱，咁我哋呢啲花甲咧就可以由得佢擺埋一邊養住先。睇下到時如果佢係真係生猛嘅話，定咗水咧，靜靜地嘅時候咧，佢就會開咗個口喺度，再喺度吐粉先咯。但係而家呢個步驟咧就可以短時間度維持到嘅生命先。咁我哋咧即刻咧就要準備埋呢啲絲瓜。
處理絲瓜嘅時候，咁我哋買絲瓜最緊要都係買啲重身同埋直身就 OK 啦，因為養分唔夠嘅瓜咧，先至會有啲絲字型嘅狀態發生啦。咁我哋喺夏天食瓜就最好啦，因為好多時候啲瓜咧都係喺夏天當造，特別係肥啊、多水多汁咁嘅。咁我哋批皮嘅時候咧，最緊要咧嗱，今次我哋想佢咧叫做滑口啲啊，所以去皮嘅時候咧，我哋盡可能咧批翻深些少，啲老身嘅咧我哋批走佢，留翻少少呢啲咁嘅色，咁就算啦。逢係起角嘅位咧，我哋都要刨翻平佢，咁就 OK 啊。同埋呢啲絲瓜有咩好處咧？要嚟清熱啊、消暑啊，做啲皮膚咧都好好啊。仲有一啲消炎嘅效果啊。所以夏天食佢又冇得頂啦，涼涼地，同埋食佢咧又夠簡單快熟啊嘛。刨好晒皮嘅絲瓜就係咁嘅樣啦，留翻少少呢啲鞋口嘅嘢咧，個色會靚啲啊，有啲鴛鴦錯疊啊嘛。嗱，咁之後我哋個頭尾唔要啦，咁啊 cut 佢少少，跟住之後咧我哋要切翻啲角切，即係用翻個滾刀咁啊去切翻呢啲形狀就 OK 嘅啦。咁啊唔好話太細粒咯，因為咧呢啲絲瓜咧一出完水啊熟嘅時候咧就會越嚟越軟嘅，所以你見我咧都係就咁滾大概咁大粒到啦。2隻3隻手指咁上下，咁就 OK 嘅喎。咁啊，非常之咁好啦。嗱，滾刀一路轉佢，隻左手一路轉佢嘅時候咧，就係咁切埋去。咁你話係咪好方便啊？咁我哋個勝瓜就切好晒嘞喎。切完絲瓜跟手咧，我哋就要準備定少少嘅配菜啦。呢啲配菜非常之咁有益同埋好食嘅。嗱，咁啊，首先攞翻2-3片嘅薑先啦。芫茜我好中意嘅，有啲透疹啊、消炎嘅效果啦。另外葱啊非常之咁香口啦。咁啊兩個一齊夾埋一齊。啊，每樣嘢都少少嘅。咁啊呢個要特別推介俾大家咧係咩咧？糖芹陣味咧好特殊嘅，其實同芹菜一樣。但係個糖芹個味咧會更加之香，同埋佢有護肝啊、解毒啊、消炎嘅效果啊，所以得閒咧我哋食多啲糖芹就 OK 啦。嗱，咁啊呢一度咧3樣嘢合埋一齊咧，我哋又切翻一啲粒狀就 OK 噶啦，咁啊唔使話太過粗啦，又或者太過幼啦，總之適量就 OK 啦。咁呢啲嘢做咩咧？就要嚟灑喺個面度嘅。呢一紮係咩咧？就係糖芹本身個原貌啦。咁我自己就會想加翻少少糖芹落去嚟去滾個湯嘅，所以咧我就會淨係用菌啫。係啦，咁啊少少地，唔好話太過搶咯，陣味會出嚟。嗱，咁啊一手倒就 OK 噶啦。咁我哋啲料頭咧，經已係準備好晒啦。好啦，短時間開晒碼，咁即係啲蜆咧大概係浸咗10零分鐘到嘅狀態咁啊！你見到佢都吐到啲沙啦，係咪？同埋有啲蜆咧就開咗殼啦，有啲佢唔知佢生啦定係死咁。其實我哋咧以前細個學師好中意攞啲麵條咧試下佢生定死啊，係啊，咁呢啲咪叫養得生咯。嗱，呢啲咪真係應該死咗咯，咪開口咯。咁我哋咧平時喺公司度養咗喺啲冰水度，一見到佢咁，咪要攞出嚟睇下佢會唔會霉啊？一霉就溶咗啊！聞下佢臭唔臭？基本上唔係話溶於水啊，唔臭嘅。咁呢啲一般都可以嘅。咁啊，除非好似呢啲咁嘅有機會好生猛嘅，咪會直情係呢嗱咁夾咯。但係我哋呢啲水咧一定要夠凍啊，係啦。咁如果唔係咧，佢養得佢唔好啊。所以呢個養蜆呢個方法咧，只係屬於係短時間可以養到嘅啫。嗱，長時間一定唔得㗎。咁我即刻咧唔好搞個底啊，倒咗個面頭呢啲咬咗出嚟嘅嘢先，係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大部分咁去洗一洗嘅。嗱，咁啊大部分就洗乾淨噶啦。咁我哋做最後一個最安全嘅做法先，即刻買爐頭。嗱，足成斤重嘅蜆啊呢度，咁啊2份啦。其實一般咧，我哋煲4碗湯左右咧，就用半斤就足夠嘅。咁我呢啲咧有多嘅話咧，我哋就會做其他嘢，可能一陣再蒸埋個蛋俾大家睇啦。嗱，咁啊呢度啱好滾咗，留意翻個水量，呢度係半盆水，係啦。你好少人屋企會好大個餐去烚嘢噶嘛。嗱，咁我哋半盆水咧，我哋千祈唔好一次過倒落去喎，係啦，量力而為啊。大概係30蚊一份，一份咁烚。咁啊幾時一開翻大個火？咁啊烚到佢咧，僅佢有1-2隻開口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撈佢出嚟。如果唔係咧，你一次過將呢啲蜆一次過倒晒落去咧，啲熱力唔夠嘅。OK， 嗱，我諗大家一定要有少少呢啲諗法咯。見到佢結實咁上下就好嚟咯喎。咁喺一開口嘅時候，
你咪可以慢慢去睇下佢有冇沙，甚至乎揾啲水輕輕沖一沖水咧都會嘅。緊緊開口，隻蜆咧就唔會話縮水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可以留意下嗱呢啲細節位啊，望真啲，你睇下。如果我哋唔做呢一個工序嘅話咧，嗱就係會呢啲黑色嘅沙。記住嗱，呢個工序我哋唔做俾大家睇啊，揀下佢有冇呢啲黑沙嘅，稍為沖一沖水，咁你啲蝦咧就保證你鮮甜。因為咧隨時一隻臭蜆咧，就成煲湯咧就真係俾埋你噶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業界會做嘅工序，甚至乎會揾啲凍水啊浸一浸佢嘅。咁啊，如果真係大家幫到大家，記得俾個 like 支持下，因為我啲片太過長冇人睇啊。好啦，洗乾淨咗啲蜆，咁啊呢度只係一手啦，呢度有第二手啦。咁我咧都分享下俾大家聽，點解大家好多時候烚蜆冇做呢個工序，烚蜆走沙呢個工序咧，都仲係咁多沙咧。嗱，其實佢除咗會吐沙之外咧，佢有個囊嘅。咁呢啲咧，你唔做呢個烚佢呢個工序，你啲沙咪喺晒呢個囊裏邊咯。係啊，呢隻好明顯啊，所以俾大家睇啦。咁啊，沙蜆仲更加多沙，花甲咧叫做冇咁多沙噶啦。嗱，咁我哋咧一陣先至再講呢啲啊，即刻把握時間煲咗個湯底先。咁我哋就燒翻熱少少隻鑊啦。嗱，其實我想咧清少少嘅，咁啊落翻幾滴油，咁之後咧個味道就嚟啦。嗱，唔跟次序啦，我是但落去。呢度浸咗啲蝦乾，咁啊浸到佢咧去到一個可以接得埋嘅地步就 O K 啦。咁你會更加之香，係啦。咁你會加強一啲嘅鹹香嘅味道啦。跟住，其實我應該要落咗薑先嘅，不過我哋唔跟次序啦，落翻2片薑，因為咧啲瓜咧有時會涼個頭啊，或者有啲海鮮咧喺度咧，咁咪落幾片薑落去爆下佢咧，出嚟個效果咧都會好少少嘅。嗱，咁我哋稍為爆香咗佢先啊。咁一邊嗰啲嘢喺度爆香緊咧，我就拆埋呢啲蜆肉，咁啊即係落一半蜆肉出嚟。咁一陣咧，大家就會知我喺度搞乜鬼啊！早啲拆咗呢一半左右嘅蜆肉出嚟啦。唔係好快手啊，把握時間啊！見到多幾粒蝦咧，開始焦焦地，我咪即刻落埋呢啲勝瓜落去兜兩嘢咯。咁樣咧可以驅下一啲嘅寒性啦，咁樣嘅啫。冇啊，純粹煎開嘢，咪落去兜兩下咯，包你個味咧會香啲，好味啲嘅。見到啲瓜嗱，稍為有少少黃黃地咧，咁我哋即刻落啲咩落去咧？其實都唔使跟次序嘅，我哋啲芹菜啦。即係糖芹啊，跟住呢啲我哋已經好快脆，已經洗咗一半嘅花甲啊，落埋落去，係啦，最精彩就係呢啲嘢啦。如果唔係你冇蜆味啊，嗱，稍為叫撈一撈佢，之後咧我就要加啲水落去咯喎，唔使炒噶，只不過係加落去嘅。咁水嘅份量好緊要，千祈唔好多。咁啊大概啦4碗至到5碗水左右 OK 啊。咁啊冚過佢一半左右啦。而蜆嘅味道咧唔係好突出嘅。所以我哋最擔心咧就係唔夠蜆嘅味道啊嘛。嗱，咁我呢個款湯咧，我哋係要滾湯，咁啊唔使話好耐嘅，滾翻起佢計數，大概15分鐘左右啦就 OK 啦。咁呢度咧，我有啲好正嘅嘢，我唔落鹽噶啦。咁呢啲咧就係貝柱仔，沖一沖水即刻用，唔使話浸到佢太軟嘅。15分鐘後佢就原粒喺度，唔會話溶晒嘅。咁啊夠晒鮮甜啊！咁呢啲貝柱仔邊度買咧？可以睇我之前今年年頭買嘅。係好平嘅啫，當鹽用啦，係啊，咁啊更加之滋陰啦，咁啲蜆味咧又會出嚟啦，咁啊有呢個糖芹嘅味道啦，咁啊有菜食，有蜆湯飲，咁呢啲花甲咧，我哋就由得佢煮到佢縮晒，咁你款湯咧先至係會有蜆嘅味道，嗰個鮮味嘅，咁啊由得佢冚翻個蓋，滾佢15分鐘先啦。好啦，大概就10分鐘咁上下啦，10鬆啲分鐘，即刻望下咧，你見到款湯係咪好緊張啊？即刻變晒白色噶，咁啊未夠緊張喎。嗱，我哋用咗一半嘅花甲左右啦，咁呢度咧就係餘下嘅花甲啦，花甲湯啊嘛，咁啊梗係臨尾先落去，咁啊滾翻起佢，基本上咧都唔使3秒，即刻咧已經起得噶咯喎。咁啊呢啲瑤柱仔咧，即刻見到啊，係咪好完整啊？所以呢啲瑤柱仔要嚟洗一洗。放落去即刻煲到噶啦。咁點解煲湯會咁白嘅？咁啊作用就係啲瑤柱啊。嗱，咁啊千祈唔好多水，煲出嚟真係4碗水左右。你睇下白到。咁花甲嘅味咪有一半出咗落去咯。咁啊縮晒。咁有啲你想食翻嘅，
咪就喺個面嗰度，嗰啲你咪食得到咯。咁呢個咪就係好啱呢個夏天食嘅勝瓜花甲湯咯。嗱，咁我上埋啲俾大家睇。上咗碟，梗係將啲花甲擺喺個面度啦。嗱，大隻嘅花甲，保證冇沙，逐隻洗完，時間啱啱好，蜆又有蜆味，係嘛？咁啊又可以清熱啦。最後我會灑翻少少呢啲我哋啲糖芹啊啲落去，咁個味咧會更加之出嘅。同埋你加咗啲糖芹落去咧，保證你啊特別開胃嘅，因為佢本身個功效就係咁。我哋啲湯少少嘢，30蚊嘅蜆，加多支勝瓜。又一個好好嘅湯，試翻啖啦。加條粉絲落去，咁樣一餐噶啦。咁啊，如果你都中意勝瓜花甲湯，咁就記得俾個 like 分享埋俾朋友。咁我哋夏天咧都有啲平靚正嘅海鮮湯啊，或者粉絲一齊食啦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我慢慢嘆翻隻花甲先。哇，係咪好肥啊？30蚊啫喎。清甜啊！人煲冬瓜，我哋又係煲冬瓜，咁睇下大家嘅冬瓜會唔會煲到好似我咁，材料少少，功效強大啊，個色水都會唔同啦，超級好飲，唔係講笑。試過食譜覺得好飲，記得留言話我聽，叻仔係冇呃過大家嘅，記得煲嚟飲啦。